我哋今日食啲咩咧？農曆新年期間嘅菜單就係咁嘅，瘦身丸啦，可以。感覺上呢度啲薑粉漿唔算太多，但係都聞得到有肉香味。如果佢再落一兩隻紅椒點綴下就好多好多，你又要整湯圓啦，啲手工做。又有一粒粒醋嘅。一粒粒醋，又要切嗰啲蘿蔔絲啦，養下先，養下之後咧嗰啲泥味就會冇咗。以前成日喺白雲山城。係啦，嗰個叫咩餐廳話？觀眾大家好，我所在位置係芳村地鐵站，呢度原來有展覽睇嘅，應該唔係文物嚟嘅，應該係展覽嚟嘅。貴師。財富師。哇，有呢啲喎，你睇幾得意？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金嚟㗎嘛？應該係啩？擺件啊，或者呢啲啊，外邊都有賣嘅。仲有龍鳳呈祥，應該係啲雕欖雕啊，一粒欖核咁樣雕出嚟嘅。幅刺繡呢個叫廣繡，主要咧就表達係一個木棉花。五層樓。而家好啊，啱啱好，木棉花又開咗啦，開得最燦爛啦。聽日帶大家去睇木棉，聽日就帶大家睇木棉花。今日就未睇住，今日咧我哋嚟食鵝啊，金記五味鵝。咁啊，我哋應該第3次嚟呢度食噶啦嚇，食啲酸酸甜甜嘅嘢咯。係啊，幾好嘅嗰度出品。咁啊，然之後我哋再會去太古里行下，平靚正啊！以前咧經常嚟芳村，當時咧仲係1號線嘅其中一個站，咁係好細嘅。後來咧芳村就大改造，起多咗好多地鐵站，最多線路嘅咧一個就係西朗站，一個就係芳村站。原先好多舊屋嘅芳村站啊，而家就變成咁啦。呢個就係芳村站，我都唔認得。呢度有3條線更正，1號線、11號線同埋22號線嘅。對面仲有好多都喺度改造中。另外咧，舊年我哋就喺呢度睇煙花嘅。其實我諗呢個位都睇到啊。舊年我講，呢個位應該睇到啊。係啊，應該呢個位都睇到㗎啦。我講舊年啊嚇，今年就唔知啦。即係中咗，梗係唔喺度啦，傻嘅。你抽唔中就話咩啫？抽唔中，梗係嚟呢度同人逼下啦。咁啊，講翻個睇煙花，睇唔睇到係一回事啫。嗰度睇咧，去坐地鐵啊，哇，行到鬼咁。如果喺呢度睇咧，坐地鐵就爽啦。就係嗰度。我哋上年咪就喺度睇地鐵。再對上一年喺地鐵口睇完咁樣，捐咗落去。一落去即刻就坐地鐵。冇人夠我哋快。係啊，都未開始人流管制，咁我哋已經係去到當時係坐1號線係嘛？去到公園前啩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對面就係太古里，我哋去前邊食啲嘢先。咁啊，而家差唔多5點，應該有位㗎啦。呢個位睇煙花好啊，係嘛？你識啊，人哋都識㗎啦，人哋都識嘅話，企到滿㗎啦。晏晝3點嚟排隊咧。3點你直接喺江邊啦，使喺度。係。你入咗去唔使出翻嚟㗎啦。入咗去你抽唔中都得㗎。咁就係呢個位置，喺呢度過去一路咧就去得到江邊嘅。過馬路過去就得㗎，咁我哋識人哋都識嘅啫，啊人哋都會識得3點鐘就嚟呢度排隊㗎啦。咁啊，明年再算啦，睇煙花嘅事情，我哋先去醫咗個肚先。已經好多人開始翻工咯喎，係咁嘅。今日咧卒之就係呢個最長嘅假期啊，最後一日啦，9日定係8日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總之今日大年初7人日有咩好玩咧？咁啊，等陣同大家慢慢講。我哋去咗食嘢嗰度坐低再講啊嚇。呢個明心書院舊址，1912年喎，美籍西醫啊，佢最初係盲人學校嚟㗎。最初係盲人學校嚟㗎，不過佢而家喺入邊屬於讀堂經修，接受盲教育技能。美國醫師建立嘅喎。對面呢個位啊？唔係呢個啊。呢個係腦科醫院啊嘛？咩啊？惠愛醫院呢個係。醫院就係
嗰個精神病院啊。係當時嘅。係啊，而家就係變成腦科醫院咯。而家就係對面嗰間啦。咁啊，文物保護單位。美國傳教士啊，1898年創辦。1898年創立嘅嗰個精神病院。西醫嘅精神病院。係啊，就係惠愛醫院咯。對面呢個啦。係啊，就係而家對面呢一個啦嗱。咁啊，而家就起到咁高啦。腦科醫院佢叫，大概2個月之前啦，有位觀眾喺我頻道後邊留言，佢就話佢係香港人嚟嘅，佢係喺香港醫生嚟嘅，定護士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啊嚇。咁佢都話80年代、90年代嗰陣咧，曾經嚟過呢度交流學習啊。當時喺廣州酒店仲唔係好多，咁啊佢仲可以有幸入住白天鵝賓館添。即係對面咯。係啊，幾好啊！咁而家就變到咁靚㗎啦嚇！原來最初呢個醫院嘅前身就係惠愛醫院，即係由美國嘅傳教士創立嘅啫。好多美國嘅傳教士咧喺廣州咧設立醫院啊，18幾年嗰陣咧。其實美國喺呢邊都幾多乜嘢？又有教堂啦，鐵係啦，但係嗰個美籍華人咯，嚇有啲就直頭就係美籍嘅不是華人咁嘅。海珠橋又係美國整嘅，係都幾多嘅，包括到去同福西嗰度又有個醫院，好似係接生嘅，都係美國傳教士創立嘅啫嚇。平時如果我哋要去譬如話順德咁啦嚇，我哋有可能會經過呢條路嘅啦。平時揸車，今日咧就好少車，因為大家都未返工。哇！呢個仲玩雜技添，佢發泡膠箱嚟嘅啫。嗰啲客嚟嘅。對比上一集西華路呢度係咪少咗好多遊客咧？呢條路咧都有餐廳，譬如上邊係石頭菇，我哋食過好多年㗎啦。而家好似今日都有開門喎。咁但係呢條路咧就主要收車嘅，係食辣嘅，拍拖嗰陣食過樓上。喂，你建設6馬路都有間。建設6馬路我執咗啦，我可以證實。係咩羊肉煲128，仲有間餐廳，應該都似係開門啊，食琴腿啊！哇，芳村多呢啲好嘢食啊！琴腿、石燕、魚皮果、魚，呢度入邊粵菜。哦，原來呢度入邊係有得食㗎嘛！又有餐廳，呢度路好多餐廳喎，又一間關門啊！今日，哎呀！全部都初8啊！行下先啦，今日初7啫喎，我再行就到我哋想去嗰個餐廳啦。唔知今日開唔開門？差唔多5點㗎啦，依家。即係而家啦，係啊。等陣金記5味我冇位啊，翻嚟呢邊啦。一辣都係餐廳啦，總會有間開嘅。不過唔食魚生咯。哦，魚生都休息啊，今日。哎呀，初10添嚇，弊家伙啦。人憎嘅，一唔係咧就好似西華路嗰啲，對面開，好似西華路嗰啲全部坐到滿，嚇！一唔係咧就唔開門。今晚食雞似有開門，因為佢着咗燈嚇，似有開門。呢個袋住先，我哋去咗我哋上去嗰間，唔係行天橋嘅咩？仲有呢個雞煲都開，係我哋上次喺度食過雞煲，咁得啦，可以啦。咁啊，你想金記5味我定係雞煲啊？呢度咧就打雞煲。係啊。紅樹頭炭佬雞煲呢個唔錯㗎，佢嗰度寫係初5開始係正常營業，而且啲台擺晒出嚟㗎啦。呢間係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嗰間清湯羊啊唔開啦。清湯羊唔開哦，之前去清湯羊係翻去湛江。依家本地啊嘛，炭佬雞煲，原先佢就喺嗰個綠居路嗰度。綠居路冇錯。即係底下有榕樹頭㗎，嗰時我食過啦。咁後期嗰度即係俾啲地產集團係嘛變晒嗰啲咁嘅咩嘢啦。應該講，全部收晒啲地。以前我就喺嗰度踢波㗎啦。咁啊榕樹就係變到嗰個白鵝潭。係啊，嗰啲咯。中洞大坑係啊。咁
咁啊，就講翻正題啊！呢間嘢係幾好㗎嚇，係因為咧喺我哋廣州人心目中咧，綠居路係一個好似神一樣嘅存在，即係講食㗎嚇。有幾個綠居路有糖水鋪，有煲牛雜、阿婆牛雜，全國聞名㗎啦。阿婆就係俾人哋攞到個名。係啦，咁啊仲有煲仔飯而家仲做緊，魚蛋粉又做緊，咁啊仲有呢個榕樹頭。啊，仲有糖水鋪咧，有一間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就唔會再喺綠居路嘅，全部搬晒出嚟，分散晒。滿記艇仔粥。滿記艇仔粥係啦。仲有一間食宵夜嘅。琴佢啊咩啊，全部都齊㗎。係啊，而家嗰度變晒嘢，地產大。又試過又同老婆嗰陣拍拖去食西餐啦，800蚊一個套餐，仲有杯酒飲，一飲原來係提子汁嚟嘅嗰陣，都好嘅嚇。黃花風鈴木都開咗咯喎，嗰度係今晚食雞，咁啊肯定係唔夠炭佬雞煲出名啊呢個，不過今晚會開門。我哋行呢啲巷仔入去，金記五味鵝。路上會見到好多貓嘅，上邊又有一隻啦，先頭又有2隻嘅。過呢度仲見到有棵大樹菠蘿未熟嘅，係喎，好多。到夏天就有得食，好多果啊！上邊嗰個大啲。近呢邊嗰啲斬咗佢，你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咧？陽光啊！繼續往前行，差唔多到㗎啦。接龍里啊，佢呢度叫做，好似係轉右定係直行㗎？直行嘅係啦，之前停車場唔喺呢度啦。如果揸車嚟嘅話，就將架車停喺呢度。不過今日冇揸車，陸續咧都開始見到啲打工仔翻嚟啦。咁尤其近嗰啲咧，佢就已經係翻嚟啦。仲有好多塞喺高速道。笑死！哇，塞到啊！即係大塞車。一個長三角，一個珠三角。海外觀眾可能冇乜呢方面嘅經驗。即係每年都係咁，都會翻去佢哋嘅老家。同埋一來路上咧可能會有交通事故，咁就阻延咗啦。第二咧，交通管理部門咧佢會特登收窄啲路，等你唔好開得咁快㗎。我哋都遇到過嘅。過年尤其係咁啊，因為唔使錢啊嘛，而家。已經開始曬木棉花啦，曬得幾靚。即就係我哋去嗰個餐廳係有開門嘅，金記五味鵝。我哋今日食啲咩咧？農曆新年期間嘅菜單就係咁啦。瘦身丸啦，可以啊，清清地。清清地啊。係啊，我好贊成，好贊成。瘦身丸魚。咁啊，仲有呢度咧係食鵝嘅，鵝係好出名嘅。果汁豬扒都唔怕，睇見隔離台。夠酸啊！開胃。你好，請問你要食鵝咧就係呢邊咯，金記五味鵝59蚊一嚟。如果係雞嘅話，雞都可以啊，雞係半隻又得。不過聽晚都係食雞喎。係啊，肯定會雞啊。所以都係唔好雞啦。我建議係寧願係。咁啊，鐵板牛肉啊，又有53。生炒台山菜花39，基本上就係呢個價錢啦。冇咗，因為佢過年係咁噶啦。係固定貨。餐廳主要咧係台山風味嘅。今日冇嗰個台山黃鱔飯。係，就係冇黃鱔飯。如果以後大家嚟到，唔係農曆新年期間或者黃鱔飯咁啊，師傅翻咗鄉下啊。咁啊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都叫到一個台山鹹湯圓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人日啊。人日就好日子啊！大家生咧，通常我哋都會講係大家生嘅。其實究竟係點解咧？原來農曆正月初7啊，喺中國傳統神話裏邊咧，就係女媧做人嘅日子。咁啊，全人類嘅生日，即係大家都生日啦嚇。媧做人係啊，嗰個字應該讀蛙嘅，係嘛？如果我有講錯嘅觀眾，請提示我。媧啊，唔緊要。咁啊，通常咧，我哋會喺呢日咧就會食有啲7種蔬菜啊。煮成嘅叫七菜羹，咁啊可能會有芥菜啦、芹菜啦、葱蒜啊，咁啊大家就聰明啲咁嘅寓意咯。咁啊
而且咧有啲家庭咧，如果屋企有長者，可能會食個長壽麵添嘅，咁啊寓意長長壽壽啊嘛。咁啊，如果去到東南亞華人圈嘅話咧，仲會食撈起魚生。食咩話？撈起魚生啊！我哋睇阿咪咪姐成日都食撈起嗰個咧啊，咪咪姐就係馬來西亞華人嚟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啊。佢係識食嘅，係嘛？保留得到噶嘛。咁啊，撈起風生水起咁樣，好大個碟咁樣，呢啲好多菜咁喺度撈起咁樣食嘅，係。咁啊，仲有，如果喺你哋嗰度人日呢一日咧，有咩傳統嘅留言話俾我聽啊！因為我哋其實都人日好少會話有咩大動作嘅。至於呢度個煲仔飯呢度好出名，每一次嚟到都係一坐低先叫個煲仔飯再講嘅。51蚊係細煲，71蚊係大煲。通常細煲就夠食㗎啦嚇。嚟呢度嘅地鐵站最近咧就叫做大涌口11號線，先頭我哋喺芳村係咁樣行過嚟嘅。大涌口啊近啲 ，A 出口會近少少啦。係啊，600米。同埋最主要咧就如果喺芳村地鐵站過嚟咧，係要行一條人行天橋都幾索氣嘅。呢度就唔使。呢度咧就平路一條嘅啫，咁啊大家識揀啦嚇。係啊。嗰單啊，而家係呢個5點半啊，差唔多。裏邊已經滿座啦，要坐外邊。咁啊外邊都冇問題，咁但係最好就梗係有得揀係好過冇得揀噶嘛。但係嗰啲凳唔好坐咧，我啲凳唔好坐係嘛？個餐廳張凳都好緊要啊！好似早幾日佢去食嗰個泰國菜咁正。但係食 pizza 嗰度咧，雖然個 pizza 好食喎，但係張凳就唔掂，吊晒腳咁樣。仲有你雲吞麵嗰啲都係㗎，冇得嗌聽，食完就走。係啊，食完快走咁。有得嗌嘅，咁啊飲茶嗰啲有嗌聽，好多走。張凳好緊要。果汁豬扒第一個送上，呢度啲酸甜汁做得幾好嘅。我哋除夕嗰晚又食過果汁豬扒，今日又試下。感覺上呢度啲漿粉漿唔算太多，但係都聞得到有肉香味。如果佢再落一兩隻紅椒點綴下就完美。咁你揸住咧都聞到嗰啲酸味㗎。咁啊可能一方面係嚟自個菠蘿啦，佢係菠蘿。第二咧就梗係個醬汁啦。冇晒位嚟嘅。夾起身嘅時候咧，亦都唔會太大嚿。咬起身咧，亦都感受到嗰啲脆邊。即係嗰種咧，就算冇醬都食得到。以前咧食果汁豬扒咧，係有碗醬擺喺隔離，跟住咁樣點嘅。後尾咧就煮埋落去，嗰啲係叫鍋包肉。係啊，東北嗰啲鍋包肉。係。果汁豬扒不嬲都係咁食。試下呢個。呢個辣椒少少辣，少到不能再少嗰種。維他命 C 好，感覺上呢個果汁豬扒咧，對比除夕嗰晚食咧，嗰個醬汁咧冇咁攻鼻嘅，嗰晚嗰個係有啲攻鼻嘅。但係如果講到係嗰個粉漿咧，就好似嗰個做得好啲，唔多人。同埋咧，呢個咧唔同咕嚕骨，咕嚕骨可能會食到啲肥豬肉嘅，呢個係完全冇嘅，幾乎冇。啲肉都好嫩，嗰件菠蘿亦都唔會太酸。呢啲咧送飯最好喎。新年價幾錢啊？呢個50幾。50幾，正常嘅新年啊！我記得呢味菜，我哋細個80年代開始見到有嘅，呢啲小朋友最中意嘅。有啲咧仲會炸一件蝦片擺隔離嘅，咁啊氹啲小朋友高興嘅，甚至乎啊可能有啲薯條都唔出奇嘅。咁啊小朋友食飯同大人咧最中意有呢味菜，通常都係炸2次先炸1次，跟住
客人點啦，咁啊再炒咁樣，好少話會炸定好少話會一落單就炸嘅。落嚟咧台山鹹湯圓，唔使叫煮食噶啦。咁通常咧台山嗰啲湯圓咧都係細細粒嘅，咁啊眼見我哋會有台山會有蝦米啦，有啲少鹹菜啦，但唔多。哦，佢係海帶嚟。海帶更正海帶嚇。海帶。同埋仲有蘿蔔絲，咁啊寓意就咩咧？就團圓啦。咁啊有啲咧就會落紫菜，甚至乎臘味。咁啊應該呢度下邊都會有嘅，但係因為你唔係落好多臘味噶嘛。時候功夫都好多，你又要整湯圓啦，啲手工做。又要一粒粒粗嘅啦。一粒粗，又要切嗰啲蘿蔔絲啦。咁啊近海邊你又會有紫菜啦，係啊。咁甚至乎咧湯底咧，如果考究啲咧，仲會用一個鯪魚湯啊嚟煎咗佢嚟做底嘅。仲有芫茜啦、葱啦，好多嘢嘅，鹹鹹鮮鮮咁樣咯，係啊。應該好食，得唔得？得，食過最好。我而家就咁講啦，係就係。因為其實首先第一，唔係首先第一咧，唔係成日一食。台山食過咩？台山嗰個海邊啊，嗰個海產市場嗰度啊。哦，咁啊嗰個好過呢個。嗰個好好食。嗰個好過呢個啊，更正。呢個廣州食過最好。點解咧？因為廣州其實唔係好多地方得食嘅。如果印象中應該有2間，但係都唔夠呢度好。你一飲落去嗰啖湯就飲到，佢飲到紫菜味嘅。因為你係台山人。之前食過嗰2個都冇，我唔算係台山人。哦，哇！蒸瘦身滑30幾就一條魚。30幾啊？好似係。50幾係嘛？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啦，唔重要。鯇魚、瘦身鯇。等最尾上啊！繼續試埋個湯圓再講嚇。一次排開。哇！好鮮啊啲味，呢個可以打包翻，今晚俾阿媽試下。仲有我唔係台山人，我媽先係台山人。你媽台山人，即係你都係。半個。哇！好鮮啊！啲蘿蔔咧，如果你控制得到咧，嗰啲佢有啲師傅叻嘅炒過定唔知點啊嚇，係冇咗嗰種苦澀味，佢係冇嘅，就有嗰種鮮味。咁啊紫菜啦、蝦米啦。哦，雖然呢個係過年價，但係唔會因為過年出品變差喎。佢呢度仲有啲肉絲，但係應該佢係冇落到臘肉啦。有咩？你講魚定係講湯圓啊？梗係啦。魚可以。佢最中意鯇魚啊，可以係嘛？唔會話咩嘢，好新鮮，啱湯。個湯圓都煮得好腍。佢唔係嗰種好黐牙嗰種感覺嘅。台山嗰啲湯圓有少少似廣州，因為外邊有啲湯圓咧係好硬嘅，我食過。佢又唔會話太大負擔嗰啲湯圓，食完咧佢裏邊呢個冇餡嘅啲湯圓，食完咧有餡咧咪飽咗㗎啦，2粒就飽㗎啦。即係食鹽湯圓啊！台山呢啲咧就鹹湯圓，但其實係冇餡嘅。佢係靠出邊嗰啲湯裏邊。你細個有冇食過一個冰片糖？梗係食過啦。糯米粉入邊包粒冰片。梗係食過啦。古早味啊！啲叫。由細到大都係食呢種嘅嘢，唔係咁嘅。你哋係咪咁啊？呢個湯圓好。份量又控制得好，嗰啲湯底唔會變到糊咁，有啲變糊嘅，有少少碟，啱啱好。唔使叫飯啦。有呢個就係啊，唔使叫飯啊嘛。幾多？2碗都飽啊！哇！你哋喺海外有幾耐未食過台山鹹湯圓？海外全部都台山人。哦，咁啊係。我呢度仲多喎呢度。啱。
係啊，我繼續食啦。人日老婆啱先提醒我，其實今日應該係要食湯圓，又好似有啲道理。係啊，團圓啊嘛，呢個份量都有啲大，呢個肯定食唔晒，完全食唔晒。魚都未開始食，我諗呢一個咧3到4個人嘅份量咯。叫埋佢啦，即係要打包翻去俾佢。佢話咪俾個湯圓咪得咯。哦，係，等佢同佢阿嫲食啦嚇。等佢阿嫲教下佢台山話，第日去美國用得到。你自己未學用？我細個嗰陣，佢哋有同我講嘅，不過因為冇講，所以我咪唔識咯。我係先聽台山話，再到廣州話嘅。咁但係你冇講啊，冇講咪唔識咯，就識講自己嘅名啦。但係我要諗下咯，接來到呢個魚，老婆好識食呢個，好中意食。呢個魚骨咪有啲多，但係咧新鮮啊！瘦身咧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首先咧將佢擺落個缸度養下先，養下時候咧嗰啲泥味就會冇咗。以前成日喺白雲山食。係啦，嗰個叫咩餐廳話？桃園啊，桃花源。桃花源係，咁啊後尾就因為種種原因就冇咗啦。佢唔關生意事。係啊，好生意啊佢。係啊。哇！唔係我哋都拍攝過一次嘅，還好。最後的記錄啊。係啦。好多時有時會見到最後餐廳的記錄。嗯。佢成日同佢堂妹去嗰度食嘅嗰陣，因為我個工作太忙啦，忙住上市啊。唔係我上市，係我老細上市，不過最尾上唔到，啊真嘅係，唉，早知唔好叫佢唔好上市咯。我真係好甜喎魚，係會多骨啲㗎嚇，佢啲骨仲要係好細嘅，但係真係好甜啊！阿七嬸又好中意食魚嘅，又好中意食鯇魚嘅。你係要新鮮先得嘅。細個食嗰啲鯇魚都冇咁靚，因為冇話瘦身鯇啊咁嘅。唔係有時出去食咧，好鞋嘅一條魚，可能死咗一半嘅咧。係啦，好鞋嘅。幾大條都冇。有翻個魚泡添啊！即湯啊！個廳嘅後邊好熱鬧，兩個侍應姐姐喺度嘈交啊，喺度討論緊邊張台係邊個客嘅。冇滿座啊！而家爭5分鐘到6點，同埋真係好多骨。6個人嗱唔俾坐。哇！好多人唔好講咁多嘢啦，慢慢嘆嚇。好食，總之就好食，真係好食，好一啲泥味都冇。啲魚肉亦都係好滑，好甜。OK。相信大家都睇得出呢條魚係真係好好食嘅。係啊，唔好食咯。我一個唔中意食嗰啲人食咗咁多，老婆咧就包辦咗大概2/3到啦。佢係更喜歡食嘅。平時出去食嘢唔叫魚，主要係就我嘅啫，確實不錯。同埋真係好老字號，大家再睇下上邊嗰個金記個金字都唔記得啦。係啊，記五味鵝，就喺個工業區隔離嘅啫。都算係好正宗嘅台山風味㗎啦。喺廣州平價裏邊，我講啊嚇，算係做得唔錯㗎啦，真係。好多人都係為咗兩味餸咯。第一個就係五味鵝，第二個就係嗰個果汁豬扒。咁啊，如果係唔係放假農曆新年嘅咧，就仲會有煲仔飯嘅。好多㗎，好多餸㗎。已經坐到滿啦。農曆新年價錢又會貴翻少少，同埋啲餸菜少咗啲，但係都好滿意，出品都唔錯，唔會話因為農曆新年出品就差咗好多啊！冇呢咁嘅事。埋單咧就150蚊有找，可以啊嚇。係啊，過年喎，
翻到去越秀老城區嗰啲難咯，唔好講冇難。都58喺度送咯，立係啊，咁你過年人哋都要加翻費嘅。180蚊。做到踢晒腳啊！我睇嚟睇見。你睇下上次我哋喺海珠區食嗰餐230啊，又係。係啊係啊，238好似係。好似又係食果汁豬扒喎。啊係果汁豬扒。係啊係，又係果汁豬扒喎。過年係咁嘅。咁啊，一來又真係味道幾好，價錢又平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唔會嚟第3次啦。我印象中係第3次啊。即係你諗下，過年都係呢啲價啦。平時仲落嚟，我哋就行過去太古里嗰邊行下啦。喺呢度過去睇下日落，飲得落嘅飲杯咖啡咯。不過都飲唔落嘅咯。140咪85蚊有找咯。茶位係8蚊2個人，即係4蚊一位咯。4蚊一位咯。咁啊，一個就39蚊啦，39蚊係嗰個鹹湯圓啦。鹹湯圓39蚊。49蚊係條魚咯。49蚊。魚。有一個48蚊就係嗰個果汁豬扒。果汁豬扒咯。咁都好合理嘅價錢。140零蚊咯。先頭仲話諗住行下先過去食，好在啊。反正之前喺海珠區230。又係過年。去公條街冇乜人，連電雞喺後邊催住你快啲行嘅次數都少咗，但係餐廳就好多人啊！嗰度真係諗唔到會咁多人，我知道係火爆㗎。好快我哋坐低咗，餸都未上，已經要坐外邊啦。好多仲未翻嚟做工嗰啲未出現咯。係啊，嗱你睇下呢啲好似桂林嗰啲都未翻嚟。呢啲鋪頭都未開。初10先啟市，仲有幾日？羊肉雷州嗰啲又未到。係啊，翻去拜神嚇。都嚟到呢度再帶大家睇下，而家農曆新年就冇咁多車。平時呢度已經開始塞車㗎啦。係啊，嗱，一路落去洲頭咀過海珠區啊。佢而家上去就快啦。車少到咧係唔認得路。如果我今日揸車嘅話，我會唔認得？究竟會唔會行錯咧？因為佢哋咧全部喺晒高速嗰度。係。呢幾日開車係真係舒服啊！舒服。就係嗰啲咩西華路、北京路嗰啲上下九嗰啲誇張咯，嗰啲啊多人咯。嗱，電雞一樣係咁入啊，嘟都冇用噶啦嚇，自求多福。呢度咧又見到一個教堂，咁我哋專程過嚟呢邊睇下。之前咧修建緊嘅時候，呢個教堂咧我哋係睇唔到㗎，呢個係基督教芳村堂。所以先頭影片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講咗好多美國傳教士嚟到呢度咧，咁啊當然亦都會修建一啲教堂啊嚇。位置就係呢個嘅，咁啊當然佢都翻新過啦。唔通1880幾年嗰陣留住到依家咩？講你都唔信啦。係。科醫院。係啦。跟住仲有嗰個咩明心書院。啊，學校啊、醫院啊各種咁咯，咁啊要有翻啲教堂嘅。呢度就係基督教芳村堂，只係基督教堂都係會擺盤吉嘅，有2盤添佢仲，但係就唔係好大嗰種咯。因為我哋到咗聚龍灣面前就係德國教堂，呢個面積大啲，不過咧而家翻新中，咁啊睇唔到啊，等佢翻新完定再嚟睇啊可以。咁啊我哋應該喺邊度入去？德國教堂啊就係太古里啊，都係未人修復好。係啊。佢係咧一個為數不多喺廣州，我講喺廣州啊，江邊嘅教堂嚟嘅，即係望到江嘅教堂嚟嘅。呢度有路嘅咩？呢度行得到過去嘅咩？哇！你睇下呢啲舊建築，佢而家係圍住喺度。係啊，右拐不通啊！嗰度寫住。嚟到呢度，呢度係咩地方咧？見到前邊嗰幾棟樓咁靚。之前我哋睇煙花咧，就係佢嗰幾棟樓下邊。咪得咯又。啊！呢邊靚過嗰邊喎，應該。冇咁多樹咯。係，呢邊啲樹少啲。嗰邊咧俾啲樹遮住，有棵大樹。呢度仲有巴士啊，咁啊，我哋啊嗰個方向過去就係聚龍灣嚟㗎啦。係啦。行下啊嘛，往地鐵站嗰個方向行下，喺裏邊應該都唔食嘢㗎啦嚇。白天鵝。哦，仲見到白天鵝，係喎，好靚喎，出租率都好高喎。咁啊，呢度就係過去太古里啦。我其實真係唔識路啊，我先頭一直都以為係鏡頭後邊嗰個方向嘅。咁喺呢度入去。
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嗱，俾嗰棵樹遮鬼住。哦，係啊，都睇到嗰棵樹啦。係啊，呢個位好喎嗱。係呢個位好好多。啱啱睇到白天鵝嗰度放啲船，可能冇咁遮擋喎。梗係啦，爭好遠。哇！不過今日白天鵝咁誇張嘅。幾多錢啊？數啊，6000。6000蚊一晚啊！哇，真係滿座咁滯喎佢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啲人話你唔住都唔俾去白天鵝嗰度飲茶，誇張到死。咁誇張？咁有錢嘅咩啲人而家？即係有錢嗰啲人。有錢嗰啲人真係好幼啊！6000幾蚊啊！6000幾蚊一晚，跟住黃牛都冇得你攞啊！即係攞飛去以前有黃牛炒飛啊嘛，你去咩紅桃府啊乜嘢，你排唔到隊，啲黃牛幫你排啊嘛。即係住唔起還住唔起，一到聽晚咧變翻3000。3000唔係700。3000、700又未得，過多2個星期啦。咁再推多日咧就1000啦。6000、3000、1000就正常噶啦。係啦。真係。行啦，我哋沿住江邊行啦，喺後邊啊嚇。沿住江邊行咗一陣，我哋係嚟到太古里啦。咁而家唔係所有鋪頭都開齊嘅，因為近地鐵站咧，所以都人氣好足㗎。同埋啲牌子咧係好相對比較高端啦嚇。啲餐廳、美食夜市啊，白市唔好意思啊，唔係喎，夜食白市我都唔知點串啦嗰個字。哦，呢個係一個餐廳嚟嘅，係啊，呢度夜食白市應該係咪咧？定係夜白食市咧？哇，真係難諗啊！嗰啲牌子啲名就係中意咁樣起。佢個英文名應該係叫夜食白市嘅，可能食辣嘅啩，我估。哦，原來佢係食雲南菜㗎。而家最新潮就係食雲南菜啦，價格大概係咁嘅。烤葱腸38，都可以啊嗱。係啦。50零蚊一個餸。安格斯牛都係168啫嘛。牛扒168。炭烤呢個咩嘢？牛蛙。嗱，田雞腳。田雞啊！一隻烤雞。78都唔係話非常之貴喎。你咁嘅環境喎。係咯。你要睇埋個環境喎。烤肉跟小串6蚊。烤魚78。怪唔得咁鬼香啦，行。我又以為嘅，點解會有人喺度燒大雞髀？冇理由㗎。又烤嗰啲咁嘅臭魷魚。係啊，而家最新潮啊，內地就係食雲南菜啊。下次試下呢啲咧。坐得又舒服，係有一啲後生幾 K 識坐樓上嗰啲又舒服啊，仲有音樂聽添，賣仲會有啲賣體育用品㗎啦。呢個係內地最出名嘅牌子安踏嘅店啊，喺度，仲有薯仔啊，有得食薯仔，炸薯仔，又或者你可以買咗啲嘢食小食咁啊，坐喺江邊，全部都得。已經係擺咗入我哋嘅購物車，下一次就會嚟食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唔貴，真係你200蚊已經食得好好咩？除非你點晒最貴嗰啲餐咯。即係佢唔係話哇去到好勁嗰隻啊嘛。300幾蚊隻燒雞咁樣。係啊，個菜單全部超100嗰啲啦。行啦，度咧就會有啲貓咪嘅，但係唔知啲貓咪走咗去邊。嗱呢度啊，有貓咪嗰啲屋嘅，但係啲貓可能走咗出去玩啩。因為人成日係裝假狗咧，我覺得唔會係㗎嚇。哦，我明啦。不過我睇過社交媒體啲人講嘅，佢話如果你入去咧，可以帶寵物，但係咧啲寵物你要擺喺呢個位。仲有呢一個老婆專程嚟睇呢棵樹嘅，呢棵叫咩樹啊？賣鞋嘅，但係中間有棵樹咯，好有設計感嘅商場。好多牌子都唔識咯，但係就阿嫲都嚟過啦，係嘛？早幾日好似係。佢話做咩啲雪糕咁貴？度又有拍狗位嘅，即係咩意思？大家應該明㗎啦嚇，即係嗰隻狗唔入得去，但係你可以帶埋隻狗嚟呢個商場，咁隻狗又要圈住喺嗰度咯。
個貓點辦咧？拍狗位，拍貓位。咁如果貓同個狗一齊綁咗喺度，會打交？咁俾人攞走咗隻狗咪？咁啊未至於。咁啊，仲有狗糧啊，咁啊水啊咁樣。嗯，幾有趣。下次一定要嚟試下呢間。嗱，我見到有隻狗入咗去啊，就喺裏頭。睇唔睇到？個狗就嗱，睇唔睇到隻狗？又烤嗰啲咁嘅咩嘢？大雞髀。大雞髀。我哋嚟嘅時候咧，就因為啱開幕㗎，有好多嘢咧都仲未係好完善，感覺上依家咧就企理咗好多啦。之前嚟到仲想食都冇得食，都唔好話貴，食唔起唔捨得。但係今日咧就起碼人少啲，上次係好多人嘅，根本冇辦法㗎，幾舒服啊！呢度仲有好多好有趣嘅鋪頭，係啊！呢度仲有清湯腩嘅，香港嗰個米芝蓮啊，清湯腩，冇錯啦。啲中環咯，唔係喺呢度嘅分店咧，就已經開咗。中環嗰間我食過嘅，都 OK 啦嚇。嗱，佢呢啲都未開，同埋唔貴。呢邊係酒店，呢邊出翻去噶咯喎，呢邊唔啱喎，我哋應該往呢個方向行。呢個係賣衫嘅，啲女裝啊，凳俾你喺出邊。女裝咯，買對拖鞋咁樣。嗱，出現咗一隻貓啦，第一隻啦。聽講呢度好多貓嘅，走咗去咯。因為聽講呢個商場咧對啲寵物幾友好嘅。呢隻應該係住喺隔離嗰啲貓過嚟呢度玩嘅啫，佢都要行商場。如果我哋食唔到嗰個咧，老婆係想嚟呢間環絲就喺嗰度啦。啊！係去睇下，大家都唔係好知咩咧？呢個係西餐廳嚟嘅，再唔知咧中山旗江河邊就有一個㗎啦，係好舒服嘅坐喺嗰度。個鋪頭真唔多，真唔多。食嘅都唔多。餐廳嘅一半半啦，就係呢間啦，環絲食西餐嘅，唔係話好昂貴嗰種啊，同埋佢都幾舒服㗎，又係食 pizza 㗎咯。呢個係拿不勒斯披薩，即係拿波里啊嚇！拿不勒斯就係手工製作，14寸喎，但係佢呢個係14寸嗰日食嘅係幾寸啊？9寸，9寸係啱啱好，14寸要4個人食啊！再次講明啊，廣州人中意食賣衫嗰啲，唔係冇人都有，但係相比之下咧，同餐廳比起身咧，爭好遠啦！餐廳係咁樣嘅，哇！呢個仲可以咁樣啊，好期待，好舒服㗎，係啊，咁樣坐住咯，可以坐到半戶外呢度呢啲位，又擺咗入我哋嘅購物車裏邊。環絲呢間分店，佢哋主打就係喺啲商場啊，都唔知算唔算叫商場，但係環境好舒服嘅坐起身，但係唔算話好貴嘅餐廳嚟咯。西餐，可能會食翻啲小食，但係重點就係坐得舒服，好舒服嘅坐得，哇！佢如果平時咧有幾十蚊，仲可以有杯嘢飲咁樣。係啊，係啊。個漢堡包。係啊，我喺嶺南天地都食過啦，幾好嘅都。係嘛？係啊，50-60蚊有嘢飲，又有個意麵咁樣，唔係話下下就388咁，點搞咧？暢飲3小時。哦，哇！暢飲3小時都係98，仲要等位喎。哇！第時啊，周開商場如果係冇餐廳嘅話，我可以保證都係唔得㗎啦。冇乜邊個係冇餐廳嘅商場係旺得起嘅，哪怕你係連鎖嘅都要有。點諗你都整間壽司郎批啊，排下隊嚇，咁啊嗰個商場係旺㗎啦。譬如好似之前我哋去到而家家私樓上嗰個咧，成個商場冇人，就係得餐廳不停叫號。亦是如此，呢個係早幾日我哋喺番禺都見到呢個西餐廳啦。係嘛？呢度真係啲後生仔好中意嚟呢啲。都唔係淨係後生嘅喎，我睇見有家庭樂嘅喎，都帶埋啲小朋友啊，又或者寵物咯，過嚟呢邊散下步，唔食都可以行下噶嘛。呢度靚啊，老婆，嗰啲樹佈置到幾靚。
上邊又有一啲好似燈籠咁嘅裝飾，價格係咁嘅，78蚊就小管魷魚墨汁廣東銀針粉嘅喎，黑松露薯條38，呢個係廣式腸粉，係青花椒龍蝦汁海鮮燴腸粉，哇！呢個應該係我見過最貴嘅腸粉，不過佢係豬腸粉嚟㗎，唔係平時我哋拉嗰啲腸粉，係68嘅。仲有意大利天使麵68，咁啊中式嘅做法啦，金湯。仲有如果甜品嘅話係46蚊，咁整個下午茶呢個咯，呢個得唔得下午茶？哎呀，炸雞翼，大雞翼又有啦，係咯，48蚊。即係你40零蚊咁樣，又可以坐下，係嘛？有咁嘅環境，好緊要嘅環境。環境好緊要，真係好加分。因為咧，廣州人咧，正所謂乜都食過啦。環境咧就反而係會令到一個餐廳再加分嘅一個項目嚟嘅嚇。呢邊咧就仲有團購餐嘅噃，而家都仲有吧，我估。就係咁啦。哇，都唔平喎！過年啊嘛，因為之前好平㗎。係因為我食過都好平。係啊，因為佢之前咧下午茶有嗰個幾十蚊啊，有杯嘢飲，有個漢堡包仔啊咁樣嘅。加利福尼亞漢堡，有冇觀眾話俾我聽？加利福尼亞漢堡即係點咧？佢都冇寫，佢係呢個要團購先團到啊，300蚊啊！哇，咁呢個貴啲啊！呢啲要等閒日先嚟食嘅，而家太貴，太離譜啦。係金記好過啦。星光大道。係，我哋人日就嚟浪漫下啦。好浪漫。呢啲係咩樹咧？喂，呢條咪鐵軌嚟㗎？係嘛？地下有條鐵軌，係都唔出奇啊！係都唔出奇喎。係啊。哇！如果拆晒佢就冇㗎啦。呢啲就保留翻，而家我相信就算唔係都係一啲軌道啦，可能。係啊，可以坐寫意。好舒服。寫意。對面咧就係太古倉，係啊，我記得個名啦。太古倉對面，即係上次我哋食嗰個睇唔係食西餐，日落西餐嗰度。日落西餐嗰度啊？前少少係啊，前少少。舊嗰度啊。係100年前。100年前佢又係屬於太古集團嘅。咁啊，而家呢度係太古里，呢個太古里就係香港嗰個太古集團。係。不過有部分股份係珠江實業嘅。冇錯，廣州市。廣州市政府啊嘛。係。一齊開發嘅。冇錯。咁啊，呢一個項目就。咁都算成功㗎咯，有咁多廣州人嚟，同埋有咁多好嘅餐廳，都仲可以望到嗰個應該係鶴洞橋嚟嘅。呢度又見到一條鐵軌啦，可能未必係火車啊咁淺，但係一啲軌道嚟嘅，真係好舒服，好多人。今日啦，屌！都仲有汽水賣，仲要係賣3蚊半嘅。好彩係同一個集團嘅，之前都講過㗎啦。好似又係太古㗎嘛？係啊，有份㗎嘛，唔係全資，但係都係有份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其他餐廳一定係唔放過佢嘅。真㗎，我講真嘅。咁因為後邊嗰啲餐廳賣嗰啲30幾蚊一杯嘅雪糕嘛，呢度就係汽水就賣3蚊半咯。仲有橙汁添。同埋礦泉水，但係都幾靚嘅個佈置得。哦，仲有雪糕賣啊！雪糕係咪可以要一個咧？睇咩價錢？哦，雪糕貴啊！雪糕30幾蚊，但係好靚喎雪糕，可口可樂賣嘅雪糕係咩味？個係咩文啊？唔知啊。韓文。每個地方唔同嘅文字嘅汽水，可口可樂嗰個左上角就係韓文啦，上面英文啦。呢
呢個係咪印度文啊？似喎。左下角係咩咧？呢個好似係嗰個最下邊。老撾文啊！老撾啊！唔知係咪啊？右邊嗰個係阿拉伯嘅，我估。阿拉伯文。上邊泰文啦嚇。嗰個咪印度文咯。係嘛？係印度定係嗰個似泰國喎？但係。唔係泰國，係嗰個阿拉伯文。阿拉伯係見翻排隊雪糕店。唉，就係除咗食嘅，好心嘅開多10間8間食啊！冇錯。呢個係食雪糕嘅，都係嗰個抹茶雪糕90葉，上面有寫嘅。逢係食，稍為係食嘅都多人。抹茶專門店，冇錯。39蚊，我聽見。怪唔得阿嫲話點解啲雪糕唔貴？醫院有噶嘛。隔離呢個係賣奶茶泰國嘅應該係。泰國。我估嘅就係我未飲過，應該係啩。廣州退休工人最緊要咁咪好咯，識享受啦。人一世咪一世，咩都試下啊嘛。豆子啊！哦，糧食集團。所以佢可能真係嗰條真係鐵軌嚟㗎。係啊。你要運出嚟㗎嘛。就係呢一棟樓啦。豆子就係呢一棟咯。嗱，呢一棟啊。係啊，就嗰陣咁，即係好有品味咯。睇嚟好多餐廳都開咗喎，惠魚樓都開咗，佢寫得喺度嘅話。先頭我講就係呢個。係邊度嚟？呢個四川菜館啊。未開，可惜。